今日咧就去咗吉之島啦，就去買咗好多餸翻嚟。睇下有幾多嘢買翻嚟，成台都係。你做乜執走佢啊啲嘢？唔係啊，呢個咧係今日買咗翻嚟嘅番薯同薯仔。咁上次教咗大家點樣去 prep 薯仔啦。咁因為今日時間所限咧，我就唔教大家 prep 薯仔啦，我就教大家點樣去儲存洋葱。我聽人講呢啲洋葱咧係要浸水嘛，如果流眼淚喎。係啊，但係我冇浸啊嘛，你係咪想問呢樣嘢？係啊，點解你唔使浸嘅咧？因為我懶。你想我點樣回應？會有啲朋友咧，佢會唔要橙色嘅皮啦，但係我咧會連最出邊嘅衣都唔要嘅。咁原因就係因為咧咁樣會令到嗰個洋葱會甜啲啦。最出邊嘅衣咧多數都係好韌嘅，所以我哋咧就會將出邊嗰陣咧都會唔要嘅。就好似平時咁樣啦，將佢切絲，放翻落個保鮮袋入邊。咁樣放落冰格儲存咧就好方便㗎啦，拎出嚟煮嘢食咧就可以即刻煮嘢食啦。咁其他嗰啲番薯啊或者根莖類嗰啲咧，大家可以好似我咁啦，揾個透風嘅籃啦裝住佢啦，然後咧揾塊布冚住佢，冚住佢咧就係因為遮光嘅，咁就會減慢佢變壞㗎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處理麵包，係用佳能保鮮貼去包嘅，咁你哋可以用翻保鮮袋去包啦。咁我就2塊一包，就每一次食一份咧就會攞一份出嚟，咁樣就方便啲。咁但係我可以咧加埋 fillings 落去嘅。咁我而家就做一個俾大家睇。咁預備你中意嘅醬啦，可以係沙律醬、茄汁啦。fillings 我就預備咗芝士啦。咁另外就係麵包啦，就放一個麵包啦，然後咧就可以喺上面咧擠你中意嘅 fillings 啦。你中意食咩料都得嘅，咁我就中意食芝士啦。大概放咁多啦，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放埋另外嗰塊麵包上去。咁呢一個就會係1人份嘅份量嚟嘅。最緊要封邊同埋撳一撳，等佢啲氣咧排走咗先，包翻入去就得噶啦。呢個咧就係已經整咗 fillings 嘅，咁攞出嚟咧就咁包落焗爐焗啦，或者喺煎盤嗰度控熱佢就食得噶啦。呢一個咧就係普通包嚟嘅，咁你哋可以 storage 2款啦，咁就可以方便咧朝早咧起身咧就有早餐食啦。擺到幾耐咧？冰格咧大概譬如沙刀啦，或者呢啲密封包咧都係可以擺到2個禮拜至3個禮拜啦。咁當然盡快食係會最好。同埋有3種菇啦，呢2個都係本菇嚟嘅。呢一個咧就係雞髀菇，咁其實個處理方法一樣嘅，都係唔使洗啦，咁就可以將你切咗之後擺落冰格，咁個營養價值咧係會高過佢就咁煮嘅。咁湯包咧可以分做2個保鮮袋啦，嗰啲本菇啦，平均咧放落去嗰個保鮮袋入邊。呢個洋葱咁啦，我哋就會切一片片啦，一嚿嚿啦，可以放埋落呢個湯包入邊嘅。勁奢侈啊！10成9將成條三文魚喺度煲湯切粒啦。咁變相咧，你真係可以成個湯包咧，翻到屋企咩都唔想做，就咁要個湯落個麵都好咧，掉佢落去，然後加個麵豉，搞掂，食得飯30分鐘都唔使。平時就係咁樣出㗎啦。我哋而家專登揾一條咧，切咗4條俾大家睇。咁其實咧，每一條都起碼有手掌心咁大㗎。咁所以其實呢條三文魚咧好抵，好建議大家去買。其實4條即係1條切4塊都可以咯。呢個份量抵買啊！呢個就係 CP 嘅雞胸啦。我中意買 CP 嘅雞胸，呢度1 kg，因為佢好大嚿嘅，佢係有手掌咁大嚿。有一包咧就淨係落鹽，咁另外一包咧我會用翻我自己 recipe 嘅，就會用呢個。咁如果你有紅面紙啊，紅色嗰隻咧都冇問題。如果你有鹽谷就最好。咁我想問咧，你滲鹽落去嘅話咧，佢冇水啊嘛，咁佢點樣醃落去啊？我會加少少酒嘅，紙同埋清酒都係令到個雞咧會可以軟腍啲嘅啫。要幫佢massage下啦。總之咧就係將調味料放落去之後咧，捽勻佢，然後又係擺落冰格度保存。咁你煮嘢食嘅時候就可以好方便啦。好，跟住之後咧就處理青紅黃椒。咁之前其實都拍過片㗎啦。我哋咧就要搣咗個心啦，然後切絲或者切片都可以嘅。咁呢個就係片嘅青紅黃椒啦，同埋條狀。咁你哋就可以咧用嚟炒啦，或者去配沙律食到佢嘅。咁呢度係1 kg 嘅雞翼咧，我會分成3袋。咁你哋中意落咩料就落咩料。咁我咧暫時都會落啲 basic 嘅醬料先嘅。咁譬如係豉油啦、味淋同埋清酒。如果你哋咧係中意落麵豉嘅話咧，都可以落麵豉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最 basic 嘅調味啦，即係等佢有少少味，但又唔會太鹹嘅。咁我哋一樣啦，都係抽空氣包實佢，擺冰格就可以啦。記住啲水係要完全晾乾。其實又唔使完全嘅，冇可能完全晾乾噶啦，因為啲蔬菜都會有水分嘅，咁所以我哋要擺廚房紙喺入邊咯。咁我哋就又係啦，攝住佢，抽走啲空氣啦，唔使撳到好扁嘅，最緊要係唔好有太多過多嘅多餘空氣喺入邊，少少都唔緊要嘅。好，攝好佢之後咧就搞掂噶啦。咁因為我呢度車厘茄比較多啊，有2盒，咁我就放3張。咁你咧就可以洗乾淨嗰啲車厘茄咧，晾乾咗，唔好咁多水啦，就放落去啦。咁其實車厘茄咧呢一個狀態咧係可以 keep 到2至3個禮拜嘅。最緊要放廚紙喎。
係啊，最緊要放底嗰張同埋乾啊！頭先我哋係5點去買餸嘅，咁咧其實平時我哋拍買餸片都係咁上下時間啦，咁要來回車程，又要買餸，又要去執餸，然後再拍 prep meal 俾大家睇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係都有睇到去呢一度，同埋有睇呢個超級市場買餸嘅系列嘅話咧，都可以方便喺留言下面支持我哋啦，同埋撳個 like 係啦，咁去支持我哋嘅，多謝大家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